係咁華哥，我哋當然啲歌迷嚟講咧，最近都聽到你嘅新歌啦，《I Find My Way》啊呢一首歌，喂話同你係有好多嘅關聯嘅喎，同你特別個即係自己作曲添啦。係咁，當然同呢個劇集都有關聯啦。係冇錯，咁其實當時接到呢一個通知，就係可以為劇集寫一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係好開心同埋好感動嘅，因為由細到大真係睇住 TVB 啲劇大噶嘛，咁都係好希望可以有一首屬於自己嘅作品喺入邊出現，咁就呢次就終於有呢一個機會啦，就可以寫佢嘅主題曲同埋片尾曲啦，咁就寫嘅時候，其實我寫咗好多個版本嘅，寫咗好幾首唔同嘅歌去俾佢哋揀咯，咁佢哋就到最後係揀咗 I Found My Way， 所以係真係好開心，同埋呢隻歌我覺得佢已經唔係單單 for 一個劇集咁簡單，佢其實即係如果睇個 MV 入邊嘅時候，其實個 MV 係講緊我呢一年入邊所經歷到嘅嘢啦。即係由我出嘅每一隻歌，我開過嘅每一場 show， 但係我哋係用一啲即係一啲意識去 metaphor 去呈現出嚟俾大家睇，咁樣就係其實係講緊我呢一年入邊，其實真係揾到我自己好想要嘅嗰一條路，同埋真係做翻自己想做嘅嘢。咁樣咯，係咁可能 MV 如果大家有睇到有好多嘅類似 animation 啦，咁當然亦都有雨神嘅，即係自己親自嘅一個表演咁樣，同埋嗰個 character 咧做得真係好似你啦，咁亦都多謝卡通嘅雨神係卡通版咁，但係你話呢個要好多謝你細佬嘅喎，呢個細佬係咪完全諗晒所有嘢定係點樣嘅？係啊，其實我呢個時候我其實真係將個波抌咗俾佢，跟住我就走咗啦。係啊，我就同你講，係啊，我就因為我幫佢寫咗佢嘅電視，因為佢拍一部電視電影啊嘛，喺馬來西亞，咁我就幫佢整咗首主題曲啦。咁嗰時候我就同佢講啦，嗱，呢個世界咧係冇免費嘅午餐，兄弟咁我就話係啊，兄弟先至要咁講。咁我就同你講啦，嗱，我就幫你整咗隻歌啦，咁好簡單嘅啫，你就幫我整翻個 MV 啦。咁佢又講，哇，但係整 MV 好似好大工程喎。我講唔通你認為寫歌好簡單咩？講真話，大家都要喺度啊，攤開晒講。係咯，即係跟住就佢就話好啊好啊，就幫我拍咗隻 MV。咁佢嗰個時候佢就話佢好想要 try。即係因為而家其實 AI 創作影片啦係已經好成熟噶啦，咁佢就話不如我哋試下即係真人同 AI 再 cross over， 跟住因為佢知道我好中意 cartoon 啊，好中意打機啊，好多 characters 係好中意嘅，佢話不如我將你中意嘅嘢就全部變成你嘅 character， 咁喺個 MV 度出現，咁即係好似 multiverse， 話穿越唔同嘅多元時空咁樣睇到唔同嘅你。我講幾好喎，咁過後我哋就開始諗下，同埋俾啲劇本佢咁樣，咁佢就將成件事情度咗出嚟啦。哇！咁但係知道啦，做 AI 嘅你嗰啲嘅生成嗰啲咧，背景片都好啦嚇，喂，成日都係有啲唔如意或者啲瑕疵喺度噶嘛。咁啊，雨神，你有冇話即係話睇翻個片，或者係話睇下知唔知道個製作嘅時候，即係使唔使 run 好多次啊？定係點樣去試翻先能夠有呢個最尾嘅版本出現咧？我個角色唔係好似我咁靚仔喎，真人咁。唔係，佢其實佢 render 嘅時候，應該我覺得佢係搞咗好耐噶啦，因為佢通常咧佢 send 俾我睇嘅時候咧，都係半夜4-5點嘅時候啦，佢就會 send 一個 version 俾我睇，佢就話嗱，你睇下而家呢一 part O 唔 OK？我講呢 part OK 喎，咁 OK 啦。咁佢又唔見咗噶啦，咁咧又隔咗1-2日過後咧，半夜佢又再嚟多一次，咁咧其實有一幕咧，我哋係有 touch up 咗嘅，係有改咗嘅，但係其為咗要改嗰一幕咧，而係佢要將成個嗰一 part 嘅嘢全部改晒，係啦，同埋佢就講，因為其實 AI 佢講，因為你 generate 呢個 video 咧，佢唔係每一次都一樣嘅，咁佢有可能佢出嚟今次嘅係好好睇。但係某個部分咧，可能無端端變咗6支手指嘅，係啊，有啲嘢奇嘅怪咁樣係嘛？係啦，咁佢就話變成佢需要不停去 try 到咧係可以足夠地可以俾佢攞嚟做剪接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佢都即係花咗好多心機落去呢隻歌。哇！呢一個 MV 真係用咗好多嘅心機啦，咁當然亦都係阿雨神啦，用咗佢嘅即係方法咧，令到細佬咧去幫佢。咁背後意思係要等價交換嘅，所有嘢都有 call 啦，知道呢一個故事係咁樣。